3樓係咪啊？係啊，第6樓啊。嚇？6樓啊。點解啊？冇6樓啊。冇點解？為什麼是6樓？我 scare me 啊！要 scare me， 哇咁高科技係要 scare me， 跟住之後咧，驚嗰聲咔，跟住你先可以撳6樓啊！你唔驚嘅話就咁撳6樓好唔好？你嘅依樣係抄晒嗰個。係啊。呢個。有人抄㗎嘛兩個？係啊。邊個嚟？家姐。係啊。真係好想怕。係啊，好想。好臭喎！呢個就係我間房啦，就係我間房。Room tour，room tour， 2次 room tour。哇 ，OK 嚟嘅 room tour 先。嗱，廚房啦，話呢個大好多，大少少啦。客廳相對係比較細少少嘅，跟住咧就係、哇呢間房空劈劈嘅，哇空溜溜嘅呢間房，跟住咧有廁所嘅，有呢間房嘅廁所有2間廁所咯，照舊2間廁所正常，跟住有洗衣機咯，廁所就係呢度有2間嘅，咁好似係冇浴缸嘅。跟住就係呢個啦，係冇浴缸，毛巾、燙油，咩時間最重要嘅係揾咩？揾風筒，最重要揾風筒。人生最大困難就係冇風筒我生存。呢個就係咧，哇，都係可以睇到嘢，裏面係可以睇到 instruction 嗰啲嘢啦。環境而家係白雲啊，天空萬里無情。呢兩個櫃嘅，拖鞋按到拖鞋啦。跟住咧，呢啲門係嘥嘅嚟講，係嘥咁樣存在。呢個係菠蘿啦，咁特別就係個雪櫃係擺齊，我之前都真係買到非常之多，跟住呢度總計喺度。呢個我最中意係呢個花環嘅呢個主角，都幾靚。好，今集嘅room tour就咁多先啦，拜拜。